禮儀。唉，點解今個星期咁多嘢要做嘅？成沓功課，科科有測驗，又就嚟考試，點做啊？你啊，你開始温書未啊？未啊，咁多功課。咁又係，我應該一早諗到你未開始温書㗎啦，問嚟都冇啦。咁真係好多功課啊嘛，做得功課嚟又温唔切書。以你資質咁弱，又真係幾難應付咁多嘢嘅。我就温晒啦，希望你都温得切啦嚇。唉，點算